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。今日帶呢套筍盤係話用邵景灣一期嘅一個樓王位置，一個係一個複式，面積係196平，之前賣咗幾多錢咧？800到900萬嘅，而家有200幾萬啦。咁呢個就我哋望翻呢個景觀先，望翻呢個景觀咧，前邊度咧就係艾美酒店華潤嘅別墅，烏山頭綠道同埋一個邵景灣嘅沙灘，全部都木得真真實實。對面咧就係巽寮灣啦，所有景觀都係望到，一出去50米都唔到就直接到沙灘度，好乾淨。呢個係挑高啊，挑高佢複式嘅就層高就6米。咁而家望翻呢個一樓呢個廳度，廳都50幾60平嘅，好大。呢邊所有大嘅櫃咧，業主都花咗唔少錢嘅，質量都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個帶咗個入戶花園，入戶嗰度咧就整咗個洗手台，入門嗰度放鞋啊、洗手啊，整理一下呢個儀容儀表咁。呢度係一個廚房。廚房度咧就稍微窄咗啲，不過咧佢呢度都帶咗呢個明窗嘅，通風採光都冇問題。呢個雙開門嘅冰箱，帶燃氣做嘅。呢度係一個次臥，呢次臥咧又係3段式嘅分離嘅。呢個咧就係坐廁，呢個係沖涼嘅。呢度仲擺埋一個洗衣機，呢度有一個洗手台喺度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客房度。客房度咧，全部嘅呢個家私嘅風格咧，就嗰啲經典嘅啲紅木嘅，質量非常之好，嗰時賣得好貴。咁呢度咧就帶埋一個小陽台嘅，都可以望翻呢個艾美酒店，望翻沙灘，冇遮擋，非常之靚。望翻呢個大廳都非常之大。我哋而家就上呢個2樓度。2樓度呢度放咗一個化妝鏡，都係啲硬木嘅，質量非常之好。我哋喺上邊望呢個走廊度都好長，望翻呢度景觀非常之靚，2層都可以望到海景。咁呢度係一個下邊啲船啊，好靚嗰啲景觀。咁呢度可以做咗一個客房，都係儲物放嘢都非常之空間夠嘅。呢個有一個洗手間，有乾濕分離嘅，都帶呢個明窗嘅，闊度非常之夠大。咁呢個我哋嘅左手邊度咧就另外一個房，1.8米嘅床同呢個衣櫃，最主要係景觀冇遮擋，一線海景，樓王位置。我哋而家到咗呢個主人房度，主人房呢個就呢個浴缸差唔多都2米嘅，帶埋呢個明窗，通風採光非常之好，乾濕分離。呢度咧就佢嘅呢個主人房度，主人房又夠大，帶埋一個露台，又係景觀非常之靚。咁呢套房咧就196平，總價咧就最高嗰陣時賣到800幾900萬，而家就230幾萬都可以買到來。所以感興趣嘅老細可以聯繫我。多謝大家，今期內容到呢度，拜拜。